呢度咧有一個誓詞，咁請你咧將呢一個誓詞讀一次，許下你一生嘅承諾。我請在座各人見證，我司徒志恒願意你郭超華為我合法妻子，請許諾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應、疾病健康，我將永遠愛慕尊重你，終身不渝。俾啲熱烈掌聲嘅新郎哥啊！好啦，新娘子，亦都請你將呢一個誓詞拎起，亦都許下你呢一個一生嘅承諾啊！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顧超華願以你司徒志恒為我合法丈夫，並許諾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將永遠愛慕你，終身不渝。